嗱，依家今日帶大家睇到非常靚海景嘅兩房單位啊，樓上25樓38萬成交嘅呢個單位32萬八，呢個單位32萬八就可以攞低啦嚇。先睇下陽台景觀啊，兩條大罅海景，睇到我哋綠化同埋遠視嘅海景，睇到遊艇碼頭方向3期嘅別墅區嚇。咁呢度咧就係迎海南區一個73平嘅兩房嚇。睇過我哋 YouTube 嘅觀眾朋友都知道，樓上25樓成交價係38萬成交嘅。呢套32萬八就可以攞低啦，而且比樓上仲要新淨嚇。嗱，睇完景觀入翻嚟睇下室內啦嚇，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，開間嘅話就去到3.1米啊。咁睇到個家私電器都係送埋嘅，而且係非常之新淨嘅嚇，拎包入住呢種啊，家私電器都帶埋嚇，防蚊叉窗、窗簾都係有賣嘅嚇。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嚇，呢個位置可以擺個4人位嘅飯台呢個空間嚇。咁呢度咧只係簡單擺個係櫃呢度，其實就可以做翻個櫃體啊咁高下呢種嘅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入門打開嘅話就比較對流嚇，比較斜風呢種嘅嚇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大兩房嚇。首先睇下我哋個客房先嚇。嗱，依家客房咧依家只係冇擺衣櫃，擺咗張米半嘅床嚇，靠窗邊仲有大概40公分嘅空間嚇，呢邊仲有咁闊啦，所以睇個景觀都係睇兩條罅景觀嚇。放喺床上都可以睇海景嚇，實體睇效果更加靚嚇，影出嚟手機上面睇反而冇咁靚嚇。嗱，咁過翻嚟咧就過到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啦嚇。嗱，兩個房咧業主都係擺埋米半個床啦，米半個床啊，主人房咧就擺多個衣櫃嚇。咁好似睇到呢啲窗簾啊、防蚊紗窗都係做好晒㗎啦嚇，做好晒㗎啦嚇。空調咧都係靚㗎，格力空調嚇。咁呢套屋咧嚇，整體睇到係一眼啊，睇到嚇係比入內係睇到係比較舒服嘅，光線足夠靚嚇，景觀足夠靚啊。咁入翻落呢度咧就係到我哋個洗手間啦嚇。咁呢啲73平嘅大兩房咧，洗手間係做到公室分離呢一種㗎呢個話。咁呢度都有窗㗎，通風效果係比較好嘅嚇。好啦，咁轉翻來咧，出到呢邊咧就睇下我哋嘅廚房位。廚房咧就係一個一字形嘅，旁邊呢邊咧可以擺翻個大冰箱嚇，係大冰箱啊。咁呢邊咧就係煮食爐、油煙機嘅位置啊，一字形嘅廚房位嚇。咁出到嚟外面咧仲帶一個生活露台嚇，生活露台。嗱，咁呢個業主咧就冇封窗，但係做咗個隱形嘅呢個防盜網嚇，防護網啊。咁呢度咧擺翻洗衣機，可以睇到洗衣機都係非常之新淨嘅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生活用台嚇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格局我哋就參觀完啦嚇，73平大兩房啊，睇海景啊，樓層又比較靚，總高30層，依家係21樓嚇。依家價錢都係非常平嘅，依家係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嘅嚇。咁依家價錢咧就32萬8就可以攞低啦，32萬8，有意向嘅觀眾朋友揸緊聯繫小王過嚟睇睇 ，OK。